睇嚟思捷就點中到個核心啦，但係究竟係有啲咩特質令到 IT 人咁弱勢咧？喺呢個人肉市場上邊，係咪我講係咪同溝通能力有關係咧？溝通能力都係啊，女性好注重嘅，我覺得呢個能力係。銀行經理應該係好啲嘅呢個，因為銀行經理好多時都係 sales 嗰啲出身，溝通能力應該冇乜問題嘅。但係有冇其他行業都係同 IT 咁要閉門造車？但係即係譬如會計咁，會唔會咧？會計又，但係又會計又唔覺係食物鏈入邊好低，因為會計都係耷低頭係咁做嘅啫。係咯，會有從來冇聽過話會計師俾人歧視或者即係弱勢社群咁樣嘅喎。會計係有專業資格啊，係咪啊？咁 I T 都有專業資格。IT 都專業嘅啫。呢個真係比較嗱，會唔會係咁呢？會計裏邊有車有樓嗰個百分比可能係好高嘅，即係90%或者95%咁樣。但係 I T 裏邊可能係好，即係一係就偏差好大嘅，即係咁啊係啊，會唔會係咁呢？係啊，你差到去即係黃金都不如咁樣咧，你響啲街坊商場做一間電腦鋪嘅散仔，都仲係 IT 人。即係你唔會有一間會計行係你做會計師咁，你就算咁樣㗎嘛散到水到唔暈，你都係一個會計師啊嘛。嗯，即係可能解答到某程度上解答到呢個問題喎，係 IT 人空泛化喎，係人都可以話自己係 IT 人咧，半個 IT 人嗰啲都叫 IT 人咧，所以令到 IT 人呢個品牌貶值啊。即係縱使佢需要專業資格，但係有陣時好多冇專業資格嘅人都可以自稱係 IT 人。唔係你冇就係冇一個公認啊嘛，即係咯，你有認受嘅，你可以話我係美國 CPA 啊，亦或者係澳洲嘅 CPA 咁，你唔會話你自己係咩咯？係咪先？澳洲嘅 IT 人，半個英國人，三個歐盟公民，或者黃金嘅 IT 人咁算唔算 IT 人咧？即係嗱呢個係我諗係其中一個問題咯。呢個問題好大，可能真係。係啊，不過呢個都咁如果咁講，即係話其實都係錢作怪啫，會唔會啊？即係去到最後尾，我哋要討論，即係女仔唔中意都係因為佢冇錢啫喎。但又未必喎，如果佢真係 IT 人而又有車有樓嘅話，咁佢都係獨立體嘅啫。佢真係個女仔，咁佢唔會話因為你啲同行係做黃金，所以你有錢我都唔受你溝噶嘛。係咪先？不過我又想扯開少少嚟講，因為我識得啲 IT 人咧，即係真係有專業資格嗰啲，佢哋係有大部分係已經結婚，同埋幾好嘅。不過佢哋嘅女朋友咧或者老婆咧係唔係香港人嚟？係大陸人嚟，因為加上佢哋嗰行係有個北移嘅趨勢啊嘛，即係香港就有啲比較專業嘅，或者做咗多年嘅，就上去大陸嘅 office 嗰度就管住啲大陸人，咁所以變咗佢哋又會喺深圳度住咗落嚟啊，或者成日來回即係香港、深圳兩地，咁好順理成章又識咗啲大陸女朋友咁樣咯。哎呀，呢一個又係一開始講嘅問題 ，IT 人形象嘅問題。香港係冇呢樣嘢噶嘛。大陸有嘅喎，馬化騰係喎，仲有阿里巴巴嗰位係成日噏唔出個名添，馬雲咯，馬雲係啦，嗰啲咪 IT 人咯，內地係有嘅喎，香港真係冇，所以大陸可能聽到你講你係 IT 人，會覺得係加分添啊。梗係啦，喂！大陸係全世界第二大，唔係第一大嘅互聯網嘅 market 啊嘛。網絡人口最多啊嘛，全世界。唔係咯，實發㗎做嗰樣嘢，即係實有啲成功例子喺上高。喺香港係真係做嚟做去都咁細啫嘛。嗱，早咁耐都係一個 U888，即係最近幾年以嚟。OpenRice 啊，OpenRice 嗰啲人都唔識添啊。咁係啊 ，OpenRice 個 founder 好似都未結婚添喎，好似。高登邊個發明啊？唔知添啊。X141邊個發明啊？唔知添啊。匿埋咗啦嗰個，我諗。唔係有揾過佢嗰個可能有好多女朋友，你唔知嘅。OK，嗰個特別啲，嗰個特別啲。嗰個特別啲。但係大部分香港網站嘅創辦人都唔係好知係邊個嘅。係，唔係你唔會 look up to 嗰條友，跟住佢為做一個目標，或者即係咯，總之佢唔會係好出名咁。咁啊係啊 ，Kusa 咁樣都好似幾成功啦，但係你都唔會特別覺得係一個 icon 嚟嘅，喺香港嚟計。始終都係香港都係地產商，係嗰個。不過地產商而家都好頭痕啊，係啊，都唔係俾人哋
崇拜㗎啦已經。或者倒翻轉啦，唔好諗 I T 人啦。如果揾伴侶嚟計，我哋去另一個極端就係 I T 係一個即係唔係好講嘢，可能因為嗰個溝通能力差，所以溝唔到女啊。咁另一個溝通能力去到另一個極端係好好嘅，啲地產嘅經紀，嗰啲地產經紀會唔會溝女好叻咧？呢個形象上邊，佢哋有錢嘅喎都。我覺得會喎，其實會唔會加分咧？喺啲女仔心目中？點講咧？我覺得香港女嚟講真係，即係你譬如話嗰啲公主病啊，或者嗰啲好要物質啊嗰啲咧，佢哋真係好需要有人氹佢咯。嗯。咁而以氹人嘅能力嚟講，我覺得即係 sales 認咗第二，冇人敢認第一啦，係嘛？嗯。即係我覺得就有㗎嚇。但係就真係未聽過有啲女仔，即係有啲港女見到個男仔係做地產經紀，所以話：哎呀，好威啊！佢做地產經紀。佢哋會講咩咧？係咪律師啊嗰啲？律師咯，銀行啦，或者係醫生咯，最緊要呢個。嗯。當然最重要都仲係佢老豆有冇錢啦。冇啊，因為經紀都係好闊啫，都係嗰個問題啫。係咯，即係又係唔穩定啫嘛。即係佢女仔最緊要係穩定啫嘛。即係 perceive 嘅穩定啦。咁你經紀，你地產經紀，你都可以係咯，又係闊咯，又未必好穩定。係啊，但係二世祖夠穩定啦，都唔使專業資格，其實。係咯。二世祖嗰個專業資格喺你出生之前，你要認領到。佢老豆有專業資格啦，或者。你要好需要嘅，你要同閻羅王攞到支好丑至得。唉，咁講下都幾 sad 喎，香港就係。係啊，咁其實都未至於 sad 得咁緊要嘅。如果你真係做 IT 人，我諗就現實嘅世界同你網上嗰個世界一樣咯，都係要放眼世界咯。咁既然內地覺得 IT 人係好嘢嘅話，咁可能真係要考慮下返內地發展咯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某程度上，你香港人呢個身份，可能都對於某啲大陸嘅女仔嚟講，仲係一個品牌嚟嘅。咁都係啊，真係。即係起碼俾到個 hope 佢嘅，我諗。係啊，你乜都俾唔到佢，你都俾到個戶籍佢啊！爭啲想講國籍添啊！哇，我哋會唔會即刻俾人咩㗎？不過算啦，即刻封鎖，即刻封殺，入唔到大陸。唔係香港戶籍，可能而家都未必好值錢嘅，我老實講。都未必嘅啲人。係啦，因為而家上面發展係點都會好過而家香港。咁有個香港戶籍去上面發展都得嘅。係咯，即係除非你要真係喺上面發展，就唔翻嚟香港。唔係嘅，我覺得睇你睇對咩人咯。即係你對於一般人可能係已經越嚟越唔吸引，但係對於最有錢嗰啲人嚟講係好吸引嘅。點解咁多人投資移民都要嚟香港啫？即係嗰啲大陸，即係嗰啲買樓咧，因為佢咩唔知買夠幾多錢就可以移民咁樣。700幾萬啊嘛，而家 cut 咗了，cut 咗㗎啦。而家你用呢個方法移民啦，但係啲人其實唔係跟呢一樣嘢嚟買啊嘛，好少錢嘅啫嘛。你買樓移民嚟香港，但係啲人真係買樓啊嘛，即係點樣講好咧？佢買樓係為咗買樓咯，唔係為咗你個戶籍去買樓。OK，真係要買嗰層樓嘅，同埋俾人。俾啲僆仔嚟住啊！咁佢僆仔喺呢一度出世啊嘛，佢唔係話移民嚟啊嘛，佢內地產婦嚟香港生仔啊嘛，咁個細路仔一出世就已經有戶籍，所以咪要買棟樓俾佢住咯。咁啊係，咁即係香港都仲係值錢嘅呢啲。同埋聽完你咁講之後，有個好處添啊！香港 IT 人翻內地咩啊？佢因為係有錢嗰啲內地人先會咁中意香港嗰個戶籍啊嘛。咁有錢嘅內地人當然包括女人嘅啦。咁如果 IT 人上到大陸揾女人，咁啲有錢嘅女人見你，你係香港人啊，我一同你結婚個仔就係香港人啊，仲即刻撲埋去，咁香港人即刻發達喎，唔使咁辛苦搞個 Facebook 喎。仲喎，因為我有啲 friend 又係 which 係 IT 人，佢真係話俾我知佢識啲女仔，而家開始係揾得多過佢自己噶咯喎。喺大陸嘅，係啊。可能即係越嚟越多呢啲聽到咯，真係一條財路啊！即係對啲 IT 人嚟講，唔係最緊要係你肯放低，即係自己有咩成見嗰啲去放眼世界啊！即係都係嗰句啦，即係你唔使一定要畫住自己，一定要為港女為目標嘅。係啊，都冇乜成見啦。人哋如果5尺幾寸高，有波有囉，咁都好過好多成嘅港女啊！
哇！係宣戰喎，你而家係又係講嗰啲咯。即係咁講啫，以事論事啫，客觀有數字啊嘛，係咪先？哇！仲要踩多腳，懶客觀地踩多腳。冇踩，真係冇踩。客觀中立，冇意見嘅，我本身係冇既定立場嘅，純粹睇呢個，純粹睇數據嘅啫，我數哋。據結果。冇錯。咁真係咁啊係贏成條街喎。咁你生出嚟嗰個都靚仔啲嘅，咁靚仔係揾錢多啲噶嘛，靚仔靚女。不過唔係喎，有啲人嘅 comment 就話大陸嘅女仔同香港嘅女仔嚟講，即係香港女仔係仲即係睇錢，但係有啲人就會話唔係大陸嗰啲仲睇喎，你唔知啫喎，其實即係佢好氣到佢令你相信佢係唔係同你講錢，其實佢仲講喎。所以要揾個賺錢多過自己噶啦。哦，咁啊係，咁冇得講。咁佢呃極你都有蝕本門封咗啊嘛，你同佢鬥呃咯。咁都要中意先得嘅，去到最尾 hack 晒佢啲 account 咯，你係 IT 人啊嘛。非常之有意思啊！我哋呢個討論真係係啊，其實都可以諗 brainstorm 到啲生意添嘅喎。即係如果 IT 人真係咁嚴重嘅問題，而內地嘅女性又咁渴求，係啦。嗱，點解唔可以可以有啲 network 或者有啲即係 social site 係專門？我唔係做俾香港人玩，我又唔係做俾大陸人玩，我係做俾想香港識大陸或者大陸識香港嘅人玩咧。係咯，互相溝通下啫嘛。咁港女都有個結構性問題啦。